今次冷門場次揀咗5班1000啊，呢隻遙遙日上啊，喺前一次367場次嘅表現，咁遙遙日上呢，就係淺藍色衫、淺藍色帽係4號嗰一隻啦，咁啊有隻白間嗰隻呢，就係隻遙遙日上，咁遙遙日上其實就一路嘅演出呢都麻麻地，咁但係呢，去到呢一場啊，咁就開始個演出就有啲改善啦，咁同埋呢一場呢，都係佢呢嚟咗香港咁耐呢，唯一一次上名嘅演出嚟，咁所以呢，其實就揾佢做配腳嘅膽呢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你話贏呢，就真係要睇下個際遇咁，但係呢，始終呢隻馬就都叫做唔係話用得好多嗱。見到呢度呢，佢係開始入到嚟直路嘅時候，見到淺藍色衫啊大白鼻梁啊，依家呢推出嚟中間嗰隻呢，就係隻搖日上啦。咁希威森啱啱就周日就攞咗個騎師王啦，咁啊睇下呢，佢呢場嘅演出其實都唔錯，一路咧追住前面呢。咁啊。但係因為同滿滿同埋年年勝利咧比較上面個衝刺咧，比如好少少啦。咁搖日上呢度翻嚟咧就爭啲可以攞翻個第二啦。咁啊，但係就都輸俾隻年年勝利。咁啊，見到佢其實喺呢個路程嘅表現都唔錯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就揾佢做一隻半冷膽嘅。呢一場5班1000嘅賽事，除咗揀咗隻遙遙日上呢，腳嗰方面大家要留意呢幾隻。第一隻就係2號嘅開心馬，今次用阿黃志宏有個好檔，咁就2檔啦。咁啊減咗7磅，127磅，咁啊肯定就對佢有利嘅。同埋近來咧呢隻馬個狀態都開始係好翻啲啦。之前佢跑呢個路程佢都係上過名嘅，咁啊睇下今次呢，就配合黃志宏減7磅，可唔可以再幫到佢多啲啦？另一隻呢，就係班底比較好少少，咁就係個能力上面，我覺得呢隻馬呢應該唔會差得太緊要，就係呢隻二期之寶。咁啊10檔133磅配下田泰安，外檔就會好少少。始終隻馬側身唔係用得好多啦，咁啊呢隻馬都比較水嘅啦。咁啊大家睇下可唔可以呢？佢搏一搏啦。咁啊最後一隻推介俾大家就係11號嘅轉色好長啦，7檔119磅配下湯寶山。咁啊最近呢，喺個泥地嗰度上翻名個狀態好轉啲，都係搏下呢啲咁嘅有少少班底同埋個形勢對佢近來有利啲嘅馬啦。咁呢場馬就都好亂下啦。重複今次嘅選擇就係遙日上做膽拖，開心馬二期之寶同埋轉色好長。好棒當阿棒一樣有好嘢提供俾大家，記住 CLS 我哋嘅頻道 subscribe 埋我哋，撳埋鐘仔咁啊 very good 啦。希望星期3嘅賽事大家一齊贏爆馬會。